今次就買咗呢部EO Canon 嘅 R50V 啦，就去旺角嗰個商場買啦，好多人啊，全部都係國外人，同埋好少香港人買，主要都係國外人生意，睇下禮拜六多啲，一至五可能少啲嘅。咁啊，呢部機主要係水貨，平嘅，4000蚊。咁啊 kit set 一部主機加一個鏡頭。咁就送呢個相機繩啦，和油嘅。咁啊，呢個說明書啦，都唔會睇㗎啦。跟住就有一個充電嘅，咁啊自己可以配返3腳啦，充電器啦。咁啊，電池啦，呢個就係電池嘅。OK，買之前就拆咗非常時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送嗰個 kit 嘅鏡嘅。呢支就係 kit 鏡啦，就係14-30。咁啊，唔係日本做嘅，馬來西亞做嘅，係啦，58光圈，58 4光圈鏡，係啦。呢部就係主機。買一支鏡頭一支，咁都重地啦。呢個芒咧就可以轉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返電池，我應該係買機時試過嘅。呢個落咗。咁呢度咧就有個，我記得佢可以插咪嘅，插咪啦，插耳機啦。咁呢度就可以插一個 HDMI Mini，同埋呢個就係、USB 插電嚟嘅，應該係啦。咁可以唔使插。咁呢個咧就係個 Hertz 啦，就冇，唯一缺點我就唔中意佢冇閃燈。係啦，咁啊呢個 Shooter 啦，呢個轉模啦，呢個就佢係轉屏啦，呢個反芒嘅。然後呢度寫住 RV 啦，
咁啊紅點對住佢啦。咁啊呢個係開機就係呢個掣嘅。因為我已經開過㗎啦，咁咪要 set 返密碼先。你可以駁手機，可以連接返個時間啦。取消先啦。咁我因為冇放記憶卡嘅，咁影相就應該係好快嘅。冇電。我睇下冇記憶卡先。咁就閂機啦。呢度就插一個記憶卡。因為而家好咁啊，我有張舊嘅卡啦，插落去睇下得唔得先。永遠冇啱嘅。係啦，插咗，跟住呢度落返佢，跟住開返機，又要打密碼。好，咁呢度有幾冇嘅，咁就相機啦，對住係相機啫。影相係比手機係好嘅，睇相都係5粒鐘啦，就唔係咯。佢冇 joystick 啊。我呢個可以睇下呢個係咪充電器，應該我記得係可以充電嘅。唔得，睇下說明書先。咁我充完電再玩啦，錄到呢度先。